又嚟到最終時間啦！今日係我365日每日運動至少半個鐘嘅第15日嘅 challenge。因為我真係諗唔到操咩啦，咁係有操背啦，係啊，啱啱先收工做完嘢啦，咁而家都好夜，不過都係咯，都要繼續操，加油！操完走啦！今日target完成，可以返屋企啦！終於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做完整好開心啊！真係啊，其實而家第15日啦，老實講個狀態係越嚟越好啦。因為其實我一開始呢個 challenge 嘅時候咧，我冇 expect 過自己咁啱 M 到，咁所以咧初頭嗰個禮拜又要啱啱開始，仲要咁啱撞正呢個時期，就真係有啲辛苦嘅。不過但係好叻嘅我捱過咗啦，咁所以咧呢個禮拜我好開心啊，因為真係舒服好多啊！啊，真係太好啦！好啦，今日係咁多先啦。而家好夜啦，要返屋企瞓覺啦，拜拜。